總之我哋一定要由裏邊靚出嚟，裏邊靚出嚟。好啦，咁 Jojo 你好啊，你好啊，大未上過呢度家好，係咪？未上過呢度同朋友見面啊？未試過啊，第一次咋。今日好多謝咧，你嚟同我哋分享你食用嘅心得啦。咁今日 Jojo 咧就會同我哋講綠蜂蜜嘅，因為佢係親身嘅食用者嚟嘅。冇錯啦，我食咗都好幾個月㗎啦。咁呢一隻叫做野山綠蜂蜜，佢特別之處咧係綠色嘅，就係呢一個，因為佢綠色啊，我覺得好特別，我未見過有綠色嘅綠蜂蜜嘅。咁同埋咧，當我試食咗之後咧，係好滋潤。我朝頭早點食，因為我第一次食嘅時候咧，我就係滗一羹嗰啲飲咖啡奶茶嗰啲羹咧。咁咧就咁樣滗一羹，就擠落個口嗰度，跟住慢慢嗒，跟住慢慢等佢由個喉嚨咁樣慢慢落嚟。咁你會感覺係好滋潤、好舒服㗎，因為佢有消炎作用㗎。逢係蜜糖都有，但係佢比較強勁啲，因為綠色嘅蜂蜜啊嘛，佢嗰個葉綠素係非常之強嘅，所以對人體嚟講係非常之有益。咁頭先你就標榜話咧，食咗佢之後覺得個人滋潤咗啊，同埋皮膚真係明顯靚咗。其實要食幾耐先有呢個效果出嚟？你覺得？其實我個人就覺得就起碼坐底都起碼坐底2個月咯。但係因為你知啦，人咧喺出邊食咗太多垃圾嘢啦，你要俾佢裏邊咧慢慢吸收翻，逐啲慢慢吸收翻，先至可以做到嗰個效果出嚟咯。一定要有耐性，同埋加上佢真係好好味㗎。希望可以憑你嘅說服力咧，可以引導到你嘅朋友咧，就試下呢一隻野生嘅綠蜂蜜啦。因為冇錯，我都知道你專登拍呢條片咧，都係想同佢哋講嘅。我都係第一次講嘢嘅啫，所以係甩咳咳，多見諒。不過就真係好好味㗎，我好推介呢一個，大家試下啦，身體好由裏邊靚出嚟，好正㗎。嗱，咁 Jojo 嘅朋友咧就聽住我嚇，佢就你其實應該知道咧，佢係想講緊邊幾個朋友噶啦。咁如果你哋睇到段片嘅話咧，就不妨試下俾下面支持下，睇下係唔係真係 Jojo 講得咁好咯。唔係真係好唔好？你對你哋身體真係好㗎，同埋係真係滋潤。我唔識點再形容啦，但係你終於飲咗落去之後，個喉嚨係好舒服，好舒服嘅。希望我周邊嘅朋友都身體健康。咁我哋成日都有句説話嘅，就係話希望每一個家庭咧都有位識得健康嘅人啦，咁就可以管理好屋企人啊嘛。老少咸宜啊！好，咁大家不妨分享下咯，好多謝大家，多謝 Jojo，多謝晒，拜拜。